歡迎咁多位啦，我哋周五愉快啦，希望大家可以有一個愉快嘅周五晚上啦，我哋今晚有一個分享就係講下奇門遁甲，我就覺得咧至少有7個原因可以幫下大家嘅，我諗今晚呢個分享咧值得俾一啲，當然你係第一次接觸奇門遁甲嘅朋友，你應該要聽下究竟。奇門遁甲除咗平時你見到嘅人哋所謂預測啦，嚟緊嗰單嘢成唔成功啦，我見工得唔得啦，我續約成唔成功啦，即係問呢啲預測嘢之外，其實奇門遁甲仲有好多方方面面可以幫到手，唔係淨係問得唔得啊，可唔可以啊，成唔成功咁簡單，有好多嘢可以幫到手嘅。咁所以如果係第一次接觸奇門遁甲嘅朋友，或者你接觸過奇門遁甲，原來唔知哇〜原來可以做到咁多嘢嘅喎，咁今晚希望你可以少少大開眼界，原來知道哇，奇門遁甲係可以一個咁完整嘅體系可以幫到手。OK，當然啦，有啲在學緊嘅我啲學生們啦，或者已經畢晒業嘅同學們啦，咁你當今晚係一個好似一個 refresh 咁，一個重新認識奇門遁甲，因為你可能你已經有嗰個功力，你已經有嗰個功夫，咁但係原來發覺，哎呀〜我以前都冇為意，原來可以咁做嘅喎，可以幫到我咁多生活點滴喎。嚟緊可能的起心肝，聽日或者明天開始重拾奇門遁甲，點樣可以喺生活嘅細節嗰度幫到你去解決好多問題。咁所以今晚我希望無論你係邊一個程度嘅朋友，你聽咗，我希望你都會有一啲叫做啟發啦，或者係覺得哇，重新認識奇門遁甲係可以有呢啲嘢嘅。如果你未學嘅，我希望你最後加入成為我哋奇門學院嘅一份子。如果你已經學緊嘅，咁希望 gear up，哇！原來呢個技巧你已經掌握緊㗎啦，你點樣運用落去你生活當中，即係唔好嘥咗你嘅功夫，唔好嘥咗你嘅料，得唔得？好多人成日覺得奇門遁甲，我唔敢幫人啊，唔使幫人嘅，幫咗自己先啦。有好多嘢唔係淨係幫你做預測嘅。今日我哋所講嘅嘢好多，唔淨止預測，係好多嘢幫你解決每一日工作，甚至乎所有其他唔同嘅問題。OK，好啦，咁我哋開始啦，事不宜遲啦。奇門遁甲一般嚟講有啲乜嘢嘅用途咧？大家都知㗎啦，你要換工作，你要創業，你要催旺事業，你要揀屋，你睇下感情狀況，你點樣醫病，你要做投資做買賣，同唔同呢個人合夥？我諗奇門遁甲呢一啲嘢一定會係好幫到手，OK？但係我想講嘅今日就係，喂，究竟如果奇門遁甲，我將佢擺落我哋生活日常，咩叫生活日常？我嘗試好似叫做點講啊？生活化啲啊！我哋每人每一日起身擘大隻眼嘅時候，你會做好多唔同嘅嘢。當然啦，你要翻工啦，你有好多抉擇啦，翻工面對好多問題啦，翻工面對老闆嘅要求啦，翻工面對可能同事們嘅可能互相推卸啦，又或者個人層面你有好多投資項目要去取決啦，甚至乎屋企有一啲家庭事務你都要去解決嘅。咁所以我嘗試用。我覺得有7款嘢係我哋大部分朋友你都會遇到，或者你都會可能遇上呢一啲叫做問題，或者係棘手嘢啦。你要有一個工具去幫你解決。呢個工具我可以叫做奇門遁甲，佢點樣去幫你解決呢啲一生人或者一日啦，一日人生裏邊你會遇到可能性嘅問題。原來佢唔淨止奇門遁甲，唔淨止出現一次。可能有好多唔同嘅位置，佢都可以幫你解決好多問題，令到你會覺得點啊？順利啲咯，舒服啲咯，同埋你會覺得咦，好似順暢咗啲喎，冇咁棘喎。其實我成日話玄學或者奇門遁甲幫到大家自己嘅方面，就係令你啲事情冇咁棘咯，令你容易能夠順利啲達到你想要嘅嘢咯。呢個就係奇門遁甲喎。好多朋友成日話，準唔準？唔係準唔準，佢唔係話俾你知你會喺邊度撲親、邊度跌親咁簡單，而係幫你解決問題呢一個先至係重點，而唔係話，哎呀，幫我計算啲嘢準唔準？呢個係其中一範嚟嘅，即準唔準？但係我哋今日所講嘅係幫你睇到好多事情，點樣去幫你理順所有嘢，
點樣幫你解決問題，呢個先至係奇門遁甲最高深、最能夠做到嘅嘢。咁我哋一陣分享嘅時候，可能你會覺得，哇，原來可以做到呢樣嘢㗎，奇門遁甲。係啊，佢係好生活化㗎。咁我哋逐樣開始講啦。第一樣，我諗大家好多朋友你係在職嘅人士，你都會想知㗎啦。你想唔想知道老闆嘅諗法啊？問下 Zoom 嘅朋友有冇人需要？我覺得有嘅，可唔可以俾個一字我啊？嗱，如果你係打工仔，我覺得呢樣嘢係咪都好緊要啊？喂，你唔知你老闆諗啲咩，你就算好勤力去做，做完之後可能係錯嘅噃。又或者原來你老闆係諗緊 B，點知你成日俾啲 A 嘅嘢佢，喂，永遠都達唔到標準啊！咁你咪會重做咯，你咪會辛苦啲咯，你咪會可能老闆覺得你，哎呀，唔識俾唔到佢想要嘅嘢佢咯。咁啊變咗永遠都有啲差距咯，啱唔啱啊？咁但係好簡單，如果老闆嘅諗法你 always 都好似知道佢諗啲乜嘢咁，咁你會好容易知道成個局面係做啲乜嘢，點樣去玩，呢個係第一樣。咁我哋點知啊？奇門遁甲可以點做啊？咁啊，呢個好簡單嘅啫。我哋知老闆嘅諗法，好多時候有啲朋友會話：喂，知老闆諗法傳統嘅八字啊，我唔知八字。我唔知老闆嘅八字，我淨係知道雞年出世嘅。雞年出世嘅老闆對我係咪唔好啊？Sorry 啊，其實如果我哋籠統啲講，你講八字咧，講生肖，佢係屬雞嘅，會唔會對你唔好？或者屬牛嘅，今年老闆係咪克你咧？如果有人答你話係啊係啊係啊，咁你都要諗清楚，答你呢個人嘅功力個料子有幾多？因為好行啊，答你呢樣嘢。我哋成日聽每年流年運程所謂嘅十二生肖，哎呀，屬雞嗰個對我唔好啊，屬牛嗰個對我唔好，呢個好籠統嘅啫。如果你真係想去睇嘅時候，呢一個老闆究竟諗啲咩？我哪怕佢屬雞又好，屬牛又好，屬豬又好，佢對你好唔好？佢諗緊啲乜嘢？佢諗緊佢諗緊你你做嘅嘢，做嘅嘢俾佢啱唔啱唔啱啱胃口？胃口，定係話你隔定係話你隔離離嗰個同嗰個事同事做嘅嘢，做嘅嘢，佢會唔會佢啱胃口啲？呢啲好緊要嘅。又或者你老闆諗緊，喂，究竟個 budget 或者個 resources 俾邊個同事？喂，呢啲嘢好緊要，唔係話佢屬雞你就會知，而係要用奇門遁甲。咁點解會用奇門遁甲又知咧？奇門遁甲最緊要嗰樣嘢係我哋唔需要知道對方嘅出生年月日時間。呢個第一，我唔需要問啊，老闆啊，你嘅出生年月日時間係咩啊？唔使問嘅。咁點解啊？因為奇門遁甲最 powerful 嘅就係，凡係同你有關聯嘅人物，咩叫有關聯啊？因為老闆啊嘛，同你工作上面有關聯噶嘛。你嘅同事即係隔離左右，同你工作上面有關聯噶嘛。反之，同你有關聯嘅人，甚至乎你嘅下屬，都係同你有關聯嘅。只要你識奇門遁甲，你去開個盤去預測。究竟嚟緊老闆覺得你做嘅嘢啱唔啱胃口，或者老闆有一個升職嘅機會俾你，或者俾你隔離嘅同事，佢心裏邊擺邊個多啲，成功機會邊個大啲？哇，知道晒喎，唔使佢哋嘅出生年月日，唔好同我講佢屬咩屬牛屬豬嗰啲廢話，唔使講，直頭你識奇門遁甲，甚至乎你問一個識奇門遁甲嘅人，佢會話晒俾你知全盤情況。你會見到我哋呢個畫面上高嘅就係啦，問測者要同一個同事競爭一個升職機會，我諗大家都會好常遇到，需要達到某個銷售目標，仲未達標，想知道究竟做唔做到，最後升職得唔得？究竟佢勁啲定競爭對手勁啲？哇！呢個用奇門遁甲係可以睇晒所有嘢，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就算話俾你知你情況不妙，奇門遁甲可以幫你反敗為勝。好 powerful，朋友們聽到呢度之後，我想問你，除咗奇門遁甲，你仲有一個乜嘢嘅科目可以幫你做到咁細緻、咁厲害嘅一個競爭力？你就算去上一個什麼 EMBA，佢都話俾你知，你叻啲啦，你識多啲人啦。但係到真正去俾老闆要求嘅時候，呢樣嘢或者你睇個局勢，EMBA 幫唔到你，係奇門遁甲幫到你，好緊要。我又問下，今日我哋有好多同學在場，有冇同學曾經用過同樣嘅方法擺落你自己嘅工作生活裏邊啊？學咗嘅同學有冇？有嘅，整個 ME 嚟試下先。OK，睇下有冇先。應該都幾多，因為我哋呢個係好緊要，需要知道客戶對手諗法，大把人都係 ME，你睇下，
喂，我講多句啊，如果你未學奇門遁甲嘅，將來越嚟越多你嘅隔離左右嘅人係學過潘師傅嘅奇門遁甲，咁你知道到時你嘅競爭力會高咗定低咗？你自己諗你自己嘅問題。OK，好啦，咁啊呢個奇門遁甲好緊要嘅。你問我，誒咁風水唔關事，風水你唔會搞到你老闆風水噶嘛？而家你要睇局面、睇情勢、睇局、睇成個局，你就一定要用奇門遁甲去睇個局。你睇下我哋幾多同學學奇門遁甲，最緊要嗰樣嘢就係 ME，喂，搞掂你工作人生嘅嘢。喂，呢個7件事第一樣嘢幫到你嘅，非常緊要。我想簡單地話俾你知，你只要知道你老闆諗緊咩，喺你工作上面順順利利，我諗你人生當中可能有一部分時間已經係舒服咗好多，唔使咁頭痕，唔使咁惆悵。所以你講句啊，就算要炒人嘅時候，你都知，喂，究竟係我定隔離嗰個老闆揀邊個？你知晒所有局面。最緊要嗰樣嘢係你可以提前做一啲我哋叫運籌改變命運嘅嘢，好緊要。好啦，第二個咧就日常都有噶啦。我見到有啲同學，譬如 Adrian 師兄啊，甚至乎好多噶咁，David 佢哋成日都用噶啦。選擇有利嘅位置開會。喂，你唔好以為奇門遁甲係睇老闆諗咩，或者去到炒唔炒人先至開盤，唔係噶。你一日當中可能好多時候要開會，係咪？咁啊，大家打工仔都知噶啦。有啲會咧，擺明係俾人鬧嘅，好多人入去咧就逐個逐個俾人捉住嚟鬧。有啲會咧就係批判大會嚟嘅，入到去咧自己件嘢做得唔好咧就俾人批判嘅，好陰功嘅。咁當然啦，有啲要硬食，但係我哋嘗試用奇門遁甲揾一個有利嘅位置，令你兩個方法：第一，批判嘅時候 skip 咗你，唔好被批判；第二，要硬食批判你嘅，將個損害性減到最低。緊唔緊要啊？大家朋友們，呢樣嘢係咪又係必須嘅嘢？有係嘅，整個 yes 嚟得唔得？哇，好緊要喎！咁我點知啊？點睇啊？係睇公司風水？唔係啊，係奇門遁甲個盤話俾你知點樣去操控你入去開會前點樣去揀一個位置，好緊要嘅呢樣嘢。我哋呢個叫奇門選局，就係當我哋要同老闆簡單啲，同老闆做 appraisal 好未？從老闆做 appraisal，喂，咁你梗係想揾個位置，老闆講你嘅優點多啲，講你嘅缺點少啲，咁最後 appraisal 靚仔啲，咁跟住升職加薪有望，咁你咪又舒服咗啊？人生又解決咗啲難題啊！呢個第一。第二，選擇一啲有利嘅位置去同其他部門傾嘢，因為我知有啲同學或者有啲朋友，喂，你成日要 work with 其他唔同嘅 team，譬如我有一個學生做 IT 嘅。佢要finance 去 approve 啲嘢，要前線嘅同事 agree 啲嘢，又或者可能 HR 要肯用你嘅 system。喂，咁你要同呢啲人傾嘢喎。原來奇門遁甲咧，我哋有得揀局嘅，話俾你知嚟緊開會嘅時候，邊個位置係有利你去和談，邊個位置你坐落去特別有利你去說服別人。哇！呢個好正噶，呢個好正嘅。你睇，我哋有個同學話升職都係靠呢招啊，升職都係靠呢啲招數啊。喂，都係嗰句啦，佢幫你知道老闆諗咩，幫你升職，你個人生問題減少咗一半啊，係咪啊？位同學們，係咪即係呢工作上邊減少咗呢啲煩惱，你嘅人生問題起碼減咗一半先？OK，我覺得起碼減咗一半。唔 agree 嘅俾個一字我。即係當然大家都係在職人士嘅工作都佔咗我哋好大部分嘅一個煩惱或者開心。如果工作順利嘅，我諗我哋人生當中個問題都起碼減半先啦。真嘅呢個，喂，大家都係打工，你朝九晚五或者朝九晚六，你喺度咁多時間對住啲人，最煩擾嘅就係你同事或者你啲老闆或者你工作上面嘅難題啊嘛。將個難題減少咗，咁你嘅人生嘅難題咪減少一半咯？呢個好正常。OK，好啦，喂，咁啊第三啦，嗱，呢個我唔知需唔需要啦，即係增加揾工跳槽機會，咁有好多嘅。早幾年可能啲朋友市道好啲就哇不停係咁轉工，尤其是我有一啲客人啦，佢哋做 finance 啊，做保險業嘅就比較 jumpy，比較容易跳，比較容易揾工。咁啊，但係調翻轉啦，呢2年可能相對比較淡靜少少，但係調翻轉啦，當你發覺你公司可能有危機嘅時候，喂，公司好似危乎喎，或者個部門好似要炒人喎，喂，要揾工跳槽喎，唔好理啦，自保啦，啱唔啱啊？
喂，奇門遁甲又幫你手。咁我哋有好多方法去點樣增加揾工跳槽機會。我哋有好多催旺嘅局啦。平時我哋有納吉氣係咪？奇門遁甲有納吉氣。係啦，有好多唔同嘅嘢。咁你見到我有一個學生就係、舊年啦，我諗係做咗個飛鳥疊月啦，而家轉咗部門啦，都係轉咗工啦。咁啊，呢度寫住啦。咁啊，老闆就安排咗一個新嘅 position 俾佢啦。咁 which is OK 啊，係咪啊？咁啊，除咗呢個之外，其實我都聽過有啲學生，佢話去幫佢屋企人做，去揾工，因為可能佢屋企人之前曾經 quit 咗份工，咁啊想再走翻入去揾個工。咁當然啦，可能種種原因未必咁容易去揾翻一份工作。咁但係佢都幫佢用咗好多唔同嘅催旺佈局，好似用咗我聽佢講啊，用咗幾十個，不停係咁催旺，最後揾到一份唔錯嘅工作。喂，呢個係好困擾㗎，我都做過打工仔啊。如果你要揾工，你要跳槽，或者你知道公司嚟緊要裁員嘅時候，你都人心惶惶，但係你冇技能。好難嘅。當然我唔係話你哋工作唔叻，個個工作都叻，個個 CV 都好靚麗，但係有時揾工嘅嘢都要撞手神，係咪？都要撞啱機會。咁點解唔用奇門遁甲增加你嘅機會？58個係咪，David？58個，即係增加你嘅機會，點解唔去試？啱唔啱啊？喂，呢個第三，揾工跳槽機會，啱唔啱聽？大家覺唔覺得正唔正？呢個正嘅俾個 yes 我啦。我諗我頭三個係。大家如果在職人士，你都必須嘅。就算你話俾我知，我又唔使做嘢嘅啦，師傅，我退咗休嘅。你屋企人咧，我大把學生，佢要幫屋企嘅女女啦、仔仔啦，佢哋女女仔仔可能係在職人士，要揾工、要轉工、要同老闆周旋，好緊要喎，大佬呢啲。呢三味係職場裏邊最能夠致勝嘅嘢。OK，好啦，咁啊，跟住。第四，視乎你自己有冇一啲投資預測，或者中意買下股票啊、外匯啊、買賣啊。咁奇門遁甲點解又幫到手咧？喂，奇門遁甲有一個好正嘅信息嘅。如果你問我有啲朋友話，喂，中意用八字咧，或者中意熬之乜易經卦啦，去睇投資咧，唔係唔得。不過佢俾嘅圖像同埋俾嘅符號冇奇門遁甲咁多，咁活靈活現。奇門遁甲因為因為我我哋去哋去買買賣賣投資股票，股票，甚至乎甚至買賣物乎買賣業咧，物業。我哋好多時會用幾個符號喺奇門遁甲裏邊，一個叫日干啦，即係問測者啦；另外又可以用時干啦，譬如你買嗰隻股票啦，譬如 Tesla 又好，Bitcoin 都用得嘅。咁跟住有睇到有冇利潤啦，因為有一個奇門遁甲符號叫生門。另外仲可以睇到你個錢會唔會增值咗啦，因為有一個叫戊土。最緊要係乜嘢？奇門遁甲好大回音啊！有冇回音啊？Sorry，聽唔聽到啊？Sorry，有冇啊？Zoom 嘅同學有冇聲？我冇 care 啊？聽唔聽到啊？你哋？Sorry 啊，OK OK，而家 OK 啊，聽到啊，冇回音啊嘛？OK OK，咁可能個別嘅同學你自己教下你個咩啦？OK，thank you，thank you，OK，時有時冇啊，回音啊。有冇啊？而家得唔得？聽到啊？OK OK，繼續。好啦，咁當然我哋會投資買賣啦。咁你要判斷，咁我諗奇門遁甲最最好嘅方法就係、我哋有同學好中意用奇門遁甲去買賣股票。例如係一啲世界股啊等等啦。咁當然啦，奇門遁甲好多時可能會制止咗佢，叫佢唔好買，因為覺得有風險。咁你可能會話，哇，咁咪阻住我發達？Sorry 啊，我諗唔係阻住你發達，係阻止咗你去蝕錢。因為我諗大家如果知道投資嘅理念就係，喂，你唔係下下投資一定賺錢噶嘛，好多時都會蝕錢噶嘛。但係如果用奇門遁甲去幫助你，話俾你知，喂，呢單嘢容易蝕錢咧，你唔好玩啦。咁可能會幫到好多手。大家認唔認同？我認同嘅俾個一字我。即係投資唔係淨係話要贏錢嘅，有輸錢嘅風險嘅，大家都知。無論你買乜嘢，你買物業、買股票、買外匯，係咪啊？買 Bitcoin，你都會輸錢㗎，唔係一定贏㗎。咁奇門遁甲只係阻止你，喂，叫你唔。我發覺奇門遁甲最犀利嘅，唔係叫你買啦，呢隻贏硬嘅，唔係啊。佢好多時你開10隻出嚟，佢可能8隻都叫你有風險唔好買，叫你制止咗你啊。真係嘅，放樓都係揾佢嘅。
最緊要就係奇門遁甲叻在乜嘢咧？你可以判斷埋 exactly 個價錢。哇，有咩價錢可以判斷啊？跟住落嚟同大家分享。呢個係我哋啱啱今年有一個年頭嘅一個盤啦。咁有個同學就問幫朋友問啦，未來3個月可唔可以喺40萬左右賣出一個泰國嘅單位？咁即係好好玩嘅呢個盤。咁當時我哋可能有啲同學都見過呢個盤㗎啦。咁我哋就判斷，喂，喺3個月內，第一，唔會賣得出住嘅。咁我哋當然會講另一個時間，話俾佢知幾時會成交機會大啦。呢個第一。第二，40萬左右未必得啊。我哋當時好玩到癲，係話俾佢知38萬會賣出。咁跟住最後嗰個同學 feedback 反饋嘅意見，exactly 就係我哋所講嘅嗰個時間去賣出。第二個 amount 係38萬港紙，好好玩。係好準確判斷幾時賣出同埋賣幾多錢。有冇聽過呢個案例啊？同學們有嘅俾個一字我。呢個好好玩嘅案例，係好神奇，係好正嘅呢個案例。你問我哇咁好玩咁正，yes，但係咁亦都要講啦，奇門遁甲，我諗唔係你一埋嚟用2個鐘時間，我師傅我用2個鐘時間教我點樣買賣股票，點樣可以贏錢，點樣可以唔輸錢，嗰個股價幾多錢，教我2個小時。哦，sorry，我冇咁叻，2個小時可以教識你，我諗需要 take time 去學到呢樣嘢，但係呢樣嘢學咗之後係不生受用，因為屬於你嘅，唔使俾翻我嘅。呢個係你將來你買10層樓又好，買1000隻股票又好，甚至乎你嘅下一代去買車、買外匯，甚至乎買我哋叫 cryptocurrency 都好，你都可以用得着嘅。所以呢樣嘢係 lifetime 嘅，唔係淨係呢一刻可以用嘅。OK，咁呢個第四、第五啦。我諗每一日或者甚至乎我哋大家可能父母甚至乎屋企人都會有病，呢個好正常嘅。我唔敢講話奇門遁甲係可以醫病咁直接，但係我有好多學生，甚至乎我自己嘅客人裏邊，我哋都用奇門遁甲去幫助佢去解決一啲病情，或者最簡單地講話俾佢知，你而家個病情係處於什麼狀態、咩位置，你可以揾呢一個醫生，或者不如你再建議你揾多另一個醫生啦。呢個係我哋好常用。好 powerful，點解會咁講咧？咁其實奇門遁甲裏邊咧，又有一啲符號係關於個病情。咁如果有啲同學知道嘅天瑞星，我哋就係睇個病情，然之後我哋會揾到醫療方法，譬如天心星啦、乙木啦，然之後睇下佢哋之間嘅關係點樣可以幫到啦，甚至乎去睇下個藥物有冇效用啦。第三就係直接啲，呢個醫生好似唔係好啱你喎，不如試第二個醫生啦。好多呢一啲嘅方法嘅。咁我記得早排我有一個學生喺我另一個分享度同大家講關於佢都係用奇門遁甲用咗好耐㗎啦。咁有一次佢媽媽突然間喺街度好似係暈倒或者撞親，咁當然緊張啦，媽媽係咪？咁但係佢嗰陣時返緊工，佢太太 take care 緊佢媽媽嘅。咁佢可以做嘅嘢，當然你哋大家常人可以做嘅嘢就係，喂，我唔續翻工住啦，我有啲嘢要離開個崗位去睇咗媽媽先。咁但係當時當然佢有太太去 take care 緊媽媽，at the same time 佢都想知媽媽個情況如何，佢就開咗個盤。開咗個盤之後，發覺 so far 都 OK 嘅，呢個係緊張等等。咁跟住佢就去同佢媽媽講，或者同佢太太講，然之後完成咗工作之後，再過去安撫翻佢媽媽。咁最後的而且確係冇事嘅。咁我諗大家都聽過呢個 case 係嘛？有冇聽過？有聽過嘅整個 yes 嚟係咪？我借用陳同學嘅例子講俾大家聽，因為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因為呢個我唔係話哇，你就救咗呢個人，唔係救咗呢個人，不過令你安心。安心緊唔緊要啊？當你遇到病情嘅時候，其實所有人都需要醫療，但係醫療嘅過程當中，你要唔要安心？呢個安心係好緊要。你點樣揾到安心啊？問醫生咯。咁但係同時間你都可以問下奇門遁甲。講得誇張啲啊！我自己接嘅客人裏邊，好多客人佢哋嘅病情係
醫生都解決唔到，要嚟揾我。我唔係誇張講，因為一般嚟講，佢哋唔係冇錢啊啲病人，佢揾醫生去幫手。但係有啲病情喺現今社會，醫生都唔識解釋，會唔會翻發，會唔會有事，點解會咁？大家覺唔覺有一啲咁嘅病情啊？如果覺嘅，整個 yes 嚟先，因為而家世界實在太病情太 complicated 啊，唔係醫生一定醫到呢個病嘅，啱唔啱啊？醫生都唔係一定醫得到嘅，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嘅。咁反而好多朋友嚟問我嘅時候，我講過一個例子就係、有個朋友有客人啦，咁佢太太佢話翻俾我知，我都覺得好 shocking 嘅，就係、喺早幾年前嘅時候，喺一年裏邊做咗2次開腦嘅手術。你大家聽到開腦嘅手術要做2次，都好嚴重。咁但係最大嘅 issue 就係佢問個醫生，醫生係唔知個病情點解咁樣，亦都唔知會唔會再翻發，係唔知好多銀窿。That's why 佢再嚟問我奇門遁甲有啲咩方法可以解決到佢，或者幫手，或者嚟緊呢個病情嘅發展如何。咁當然當時嘅奇門遁甲我做咗好多奇門嘅運籌，幫佢解決咗一啲屋企上邊嘅風水問題啦。咁同時間亦都話俾佢知，呢個病情暫時用呢個醫生可以點樣解決啦，亦都需要幾耐嘅休養時間啦。咁 after 2、3年之後，佢嘅太太亦都慢慢康復翻。有時做病情呢啲案例，當然大家都唔想遇到病情，但係你能夠用一啲奇門遁甲，我哋叫做另外嘅一啲方法去幫到人哋，都好開心，因為你去幫助別人。咁當然大家都唔希望呢個係你自己或者你身邊人，但係病嘅嘢世界上隨時會發生，大家話唔埋。但係如果你 equip 咗奇門遁甲呢個工具，你永遠多一個籌碼去幫助你去解決呢一啲可能連醫生都解決唔到嘅嘢。好啦，咁啊再睇啦，咁我哋當然亦都有啲例子俾大家睇啦。咁啊呢個就係之前有一啲我哋叫做奇門嘅個案啦。咁就係有個朋友去問關於都係一啲嚴重嘅手術啦。醫生就建嗱，醫生通常都係建議有啲兩個手術，A 就係可能一啲我哋都唔識講嘅，什麼右邊顯葉手術，B 就係一啲迷走神經手術。嗱，你問我哋做奇門遁甲，我哋唔係讀醫學，我唔識晒咁多種手術邊個最好。我哋只係用奇門遁甲嘅方法去話俾你知 A 好啲定 B 好啲，A 會發生啲咩事情，同 B 會對個小朋友會幫助大啲。我唔識醫嘅，但係我識用奇門遁甲去解讀，呢樣嘢亦都非常之精準，非常之好用。去話俾你知邊一個方法可能。呢兩個都係醫生建議，但係邊一個可能合適而家呢個情況，非常實用。問到呢度，大家朋友們有冇睇到呢個 case 啊？如果你睇到，你覺得哇，我唔希望他朝你哋會遇到，但係遇到嘅時候，醫生唔會同你決定兩個選擇邊個選擇嘅，拋翻個波俾你，咁你要點問啊？你當然又可以再問第三、第四、第5個醫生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嚟到呢度，都可能會問奇門遁甲啱唔啱啊？喂！喂，有啲同學可唔可以俾個 OK 我啊？如果你見到呢啲，原來奇門遁甲可以咁樣用。我唔係話我落去做手術刀，我哋唔識做手術刀，我哋唔識講呢啲 technical terms，我哋完全唔識嘅。但係我哋只係話俾你知，邊一隻方法會係合適你，邊個方法能夠將你嘅病情減少。哇，好緊要啦！呢個係咪啊？係啊，喂，又係喂，又人係人生會遇到嘅嘢喎，啱唔啱？啱唔啱啊？尤其是我尤其是哋大家我哋大家有可朋友，能你嘅屋企人爸爸媽媽年紀會老，咁你都要面對好多呢啲選擇，啱唔啱啊？會面對選擇，咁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你都要有一啲技巧，有一啲工具去幫到你。人生有咩工具咧？我諗奇門遁甲，無論係工作、事業、揾錢同埋健康，都能夠幫到你工具。我揾唔到有啲咩工具會 powerful 過去咧。衰啲講句，啱唔啱啊？好，咁啊，繼續再睇啦。咁當然啦，有啲小病痛，我哋亦都有同學可能會幫下手啦。咁呢個就係又係其中我哋一啲同學啦。有時見到一啲朋友發覺佢近排咳啊，或者唔係好舒服喎，突然間成家病晒喎。咁啊，我哋有一個叫奇門遁甲嘅天眼通，就算你唔識嗰個朋友，但係嗰個朋友同你有啲關聯，而你關心佢情況底下開咗個盤。你都可以喺個盤度，就算唔去佢屋企，
你都可以話俾佢知，喂，原來你東北位係咪有啲爛咗嘅嘢，甚至乎係咪有啲刀啊、有啲藥啊，嗰啲會影響你嘅喎？點解啊？因為原來奇門遁甲有時啲風水係講緊負能量嘅，你擺咗一啲物品喺度，唔係話長期好或者唔好，只不過係嗰個時期裏邊發揮咗啲負能量，去影響咗一啲屋企人嘅健康。你只要將佢清理咗去，就會 OK 嘅。咁但係呢個需要用奇門遁甲嘅技巧去睇到對方嘅屋企有啲乜嘢問題，然之後去解決佢。你睇下呢個可唔可以將啲廚房刀放入櫃桶，唔好外露，會有殺氣啊？跟住有個朋友就覆返啦，琴晚收起咗啲刀，今日氣管已經好咗好多喎。喂，誇唔誇張啊？Yes or no 啊？喂，誇張嘅就俾個一字我，一收咗啲刀，氣管就好好多，勁過醫生啊嘛，大佬。我諗大家都知邊個同學嚟㗎啦，即係除咗呢個同學，我諗你哋在座一啲 experience 嘅奇門遁甲使用者，你都幫過好多次唔同嘅朋友，呢個唔係一個特殊嘅例子，我諗我哋都做到麻木晒，因為實在好多呢啲咁嘅情況，我哋隨時都做到。OK，咁啊呢個都係好好得意。咁我點解會有時我今日將我嘅個案分享俾大家係一啲我嘅學生嘅個案？因為如果我話俾你知我可以做到，你可能覺得，超你做呢行噶嘛，實得啦，實得啦，梗係話得啦。咁但係唔係，我只係將我所有學生嘅例子，佢哋唔係做呢行，但係佢係幫緊佢自己，幫緊身邊人，幫緊其他人，咁先恐怖啊，大佬！即係喺你心目中有一啲奇能異事喺你隔離，誇張啱唔啱？所以我今日用嘅所有案例都係我啲學生們嘅案例。佢哋唔係一個，佢哋係好多唔同嘅學生，都有好多成功個案俾大家睇。OK，好啦，咁啊又嚟啦喎，咁啊八卦問下你屋企西南方係咪好多雜物書啊？咁啊呢個朋友又話係啊，又有啲書啊，咁又要去拎開咗啲嘢啦。咁但係當然啦，大家唔好以為係咪凡係雜物都唔好啊？唔係嘅，奇門遁甲有一啲特定符號話俾你知，嗰啲符號係代表啲乜嘢？我哋唔係就咁話，雜物就唔好啊。嗰啲係 general 嘅風水，唔係奇門遁甲天眼通風水。天眼通風水係你要睇到對方邊個位置有啲乜嘢，exactly 話俾佢知嗰啲嘢，而唔係 in general 個門口唔好擺垃圾啦，廁所唔好擺啲乾嘅嘢啦，嗰啲叫 general 風水，唔係奇門遁甲風水。奇門遁甲咪係要開咗個盤，嗰個盤就會影射咗對方所有屋企每一個細節，然之後你先至去講邊一樣嘢產生負能量，有分別嘅。general 風水即係流年風水，或者平時你哋睇春春開運王嗰啲今年嗰個位咧擺咗喺度就化病㗎啦，個個人都擺得嘅，你我他豬狗黃都擺得嘅。呢個唔係嘅，呢個奇門風水係嗰個人嘅屋企嚟，得唔得？見到14隻鞋都得啊，O 唔 OK？得唔得？得嘅，俾個一字我啦。嗱，我唔知你哋係好熟悉奇門遁甲，定話第一次聽奇門遁甲？我係好想話俾你知，原來奇門遁甲有咁嘅唔同嘅功能同埋 function。都係嗰句啦，咁多嘅嘢，我冇可能2堂、3堂、4堂、5堂、7堂、10堂教識晒你，教識你都唔識用，所以係需要時間去浸入。我而家好似有第6屆嘅奇門學院嘅同學，差唔多噶啦，就嚟你哋都已經掌握到呢啲技巧啦，啱唔啱？我見到 Dilly 你哋係咪？即係就嚟到呢啲嘅啦，即係 take your time，take some time 就得嘅啦。OK。好啦，咁啊嚟啦喎，下一個就係當然咧，有啲朋友就要了解感情事同埋另一半啦，又或者我哋簡單啲咧叫吹桃花啦。跟住落嚟講嘅唔係吹桃花嘅，仲要係斬桃花添。哎呀，斬桃花，有冇人要吹桃花斬桃花？唔好答我啦。OK，咁啊好啦，咁啊奇門遁甲原來都可以幫到感情事嘅。咁啊當然啦，我哋呢度今次嘅感情事就係講，喂，可能你想揾另一半啦。有啲朋友就係話，喂，唔係啊，我個另一半，我想知佢有冇出軌啊？知道出軌咗係點樣啊？今日我哋講多少少比較 juicy 啲，OK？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就係了解感情事啦，同埋另一半啦。咁呢個就係亦都係我早前舊年啦，去幫過一啲朋友啦，就去佢係想要揾另一半嘅。咁啊，跟住我做咗一啲吸引力法則嘅佈局俾佢啦，即係可能大家之前都曾經學過下或者用過下噶啦。咁啊，跟住佢就好快 叫佢就 feedback 好快 翻俾我 feedback 啦。翻俾我啦。咁啊係咩話 new boyfriend boyfriend 係突然係啊，間有個 突然間有 new new boyfriend 啦，咁 boyfriend 啊，即係4月5號報完陣之後咧，呢度就寫住啦，4月10號就識咗個新 boyfriend。咁啊，OK，
咁啊，之前就唔知係咩 FaceTime 嗰啲咁，跟住又搞掂咗咯，係咪啊？即係5日內神唔神奇啊？即係嗱，最後佢能唔能夠開花結果，呢個我唔 care，我唔理，因為好多嘢嘅好多人開唔開花結果唔係，但係我總之跌咗個人落嚟俾你啦。power 唔 powerful？神奇嘅俾個 yes 你咧，神奇嘅俾個 yes 你，呢啲就係咯，吹桃花咯。啊，咁啊，嗰個靚唔靚仔啊？有冇錢啊？估唔估天樂啊？唔係咪吳彥祖啊？嗰啲唔敢講啦。哎呀，總之就有個人跌咗落嚟啦，得唔得？OK，好多細節位係好得意嘅，咁呢個都係上年亦都係幫過一啲朋友做啦。咁啊，除咗揾另一半之外，其實都有一樣好得意嘅嘢嘅，可以測出另一半出軌啊！如果有小三小王，斬，點樣幫佢斬咗一啲咁嘅爛桃花？嗱，先講一樣啦。如果你係學緊奇門遁甲或者將會學奇門遁甲嘅朋友咧，好多時咧，你學咗之後，你嘅另一半咧就會俾你牢牢掌握住噶啦，因為你好容易知晒另一半發生緊啲咩事，做緊啲乜嘢嘅。咁所以喺 Zoom 前面嘅朋友，如果假設你係冇學奇門遁甲，而你另一半係學緊奇門遁甲嘅話咧，咁你唔好行差踏錯啦。因為如果唔係，你好容易俾人知道發生咩事嘅。I'm agree 嘅，俾個 yes 你，即係咁。你唯一嘅方法係咩咧？你都學埋奇門遁甲，咁就好啲啦，得唔得？如果唔係咧，你另一半識你唔識咧，你就唔係叫蝕底嘅，你就俾你另一半 override 咗你啦，control 住你啦，得唔得？OK，好啦，咁啊，呢個又係一個所謂叫斬桃花啦，咁就係又係2023年，好似年幾前。咁啊，唔知你記唔記得3月嘅時候用奇門遁甲睇到個小三會8月就小三啦，佢自己都講啦，間屋租入會門搬走咗，真係應驗咗。你真係好啊，唔好講啦，你真係好叻啊，你唔使講，佢連工都轉埋。OK，咁啊，anyways，呢啲就係當有個人發現另一半出軌啦，有小三啦，咁當然呢個係一個 result 啦，中間有好多 juicy 嘢添嘅，即係嗰個朋友直頭問我師傅，我好想知啊，女士好想知佢同呢個小三 juicy 啲啊，有冇親密行為多定少？同學們你想唔想知啊？咁我咧，好坦白講，我答佢咧，唔好理多定少啦。咁啊，當然即係我哋都唔想講。但係如果你問我要知嘅話咧，喺個盤裏邊係可以知道好多 details 嘅。OK，咁但係我哋好多時都點到即止咧，係咪？OK，好啦，咁啊，跟住嚟啦喎，有冇人需要子女考試升學，幫佢哋讀書等等嘅？有嘅，俾個 ME 嚟先。嗱，奇門遁甲唔係淨係幫你自己嘅，幫埋你屋企人，包括你嘅爸爸媽媽，甚至乎你嘅子女。子女升學呢個我哋近年做得比較多啲。有冇話淨係得一位朋友有呀？其他唔需要啊。子女升學，因為我都知道好多父母好緊張啲小朋友嘅子女升學嘅，都想去讀好學校啦，或者知道佢考唔考到嗰啲學校啦。咁我哋過去2年係做咗好多呢啲情況嘅，咁啊呢度我舉咗其中2個例子啦。咁第一就係幫阿女考入一間心儀嘅學校啦。咁呢個係好經典嘅例子嚟嘅，因為如果識奇門遁甲嘅朋友當時知道嘅話，基本上我哋有時開盤預測睇到，你話佢考唔考到心儀學校，其實咁當然你話預測，喂佢得喎，咁你唔使預測啦。但係佢話唔得喎，先至弊翳嘛。咁你要幫佢做嘢嘛，做到得為止嘛，呢個先係奇門遁甲精髓嘛。當你預測知道得唔得，唔係就咁話唔得啊，你走啦，而係唔得啊，我點樣做到得？呢個先恐怖啊！大佬，奇門遁甲呢個運籌先勁啊，係咪？Houston，即係呢個即係審死官死都咬翻直佢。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預測考試分數點樣催旺成績啦，呢啲都好常用嘅一啲催旺嘅方法，係幫大家朋友嘅子女。咁我講第一個例子，我覺得幾開心嘅就係我哋原來舊年咧係唔係我啊，又係我嘅一啲學生導師們，佢哋資深嘅導師們。原來我哋喺2024年咧，分別幫咗3個唔同嘅同學，佢哋嘅子女升學，一個係升小學，一個升中學，一個升大學，好似係3、4個。
我哋全我哋部都用全部都用一啲奇門遁甲運籌方法幫佢哋由特別入邊特，做入。你睇到呢個左手邊嗰個例子好勁。佢原本有兩個選擇學校，咁最後搞掂咗志願一，即係誇張係嘛？志願一第一間心儀學校通知入學，喂大佬，即係第一間即係心儀中學，真係我諗作為家長都開心到癲啦，係咪？跟住原來咧，我哋其中一個導師咧好勁，幫自己仔仔誒讀大學嘅。由 CTU 改變入咗去科技大學，即係我哋用咗好多唔同嘅奇門遁甲方法，由 CTU 可能佢覺得都 OK，但係唔係最理想，去咗一間哇 UST 犀利。另外一個就係兩間學校心儀，一間我記得係好似一間係拔萃，一間係喇沙，OK 都係誇張得唔得？誇張，OK 咁啊。所以好多成功案例嘅，我哋呢啲幫人考試讀書係咪？咁啊，另外一個啦，又要睇咧，右手邊一個又係我覺得好感動嘅其中一個學生，呢個24孝老豆嚟嘅。咁啊，我照讀俾你聽，佢 send 俾我嘅，佢話即係我哋有一啲唔同嘅嘢同呢個同學傾過啦，咁佢就話上堂講過一定記得啦，咁佢就話即係學咗奇門之後咧。大仔過去曾經係一個豬隊友，衰嘅話自己個仔係豬隊友。今年咧，即係呢個老豆咧，就用奇門幫佢轉咗間非常好嘅學校讀預科，叫李寶莊 UWC，我唔知係咪好啦。咁佢話好啊，好啦，咁我 assume 咪好啦，好啦，都幫佢成功發表論文，再加咗一個國際生物基因工程比賽金獎，哇！即係金獎喎，大佬。重點係佢只係一個16歲嘅細路。呢個老豆話由水底救翻佢上水面做英雄，等佢有信心依一世去打拼。你做完呢樣嘢係賀你小朋友一世，大家俾啲掌聲，呢個24孝老豆得唔得？好偉大，好偉大。但係幫緊呢個小朋友，因為16歲嘅時候，希望佢烙印住佢係得嘅。你用好多唔同方法幫緊佢，我覺得好偉大。呢個24孝老豆真係好嘢。大家都知係邊個嚟㗎？如果熟悉嘅話，咁即係當然啦。我諗呢個小朋友都要好努力嘅，即係唔係話就咁坐喺度啊，你幫我吹啦，吹啦，吹啦，吹啊，吹個金獎翻嚟啦，咁唔係嘅，都要努力，你都要 send CV，都需要需要做好多 project 嘅。咁但係有好多人呢個世界好簡單，努力咗唔代表你一定得。I'm agree 啊，喂。大家認唔認同？你好努力唔代表你一定成功，認唔認同？認同嘅俾個一字我，啱唔啱啊？可唔可以咁講啊？大把人都好努力，努力咗就一定得嘅咩？唔係啊！但係努力咗，你真係用埋奇門遁甲幫佢得，你就真係好得，真嘅係啦，真嘅。你問我，我唔係自己坐喺度乜都唔做咯，奇門遁甲搞掂，唔係你都要好努力。咁所以我覺得好開心，我睇到呢一段嘢，呢個24孝老豆，OK。咁啊，哇！唉，即係幫阿仔仔做咗好多嘢。咁我知道後邊佢仲幫阿仔做咗好鬼多嘢嘅，即係又幫佢唔知揾咗啲咩學校嗰啲好鬼正衰鬼。OK，咁啊，跟住落嚟講就係呢7個原因。我想問下現場嘅朋友或者 Zoom 嘅朋友，我覺得呢7款嘢喺你人生度幫到你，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你揀當中係咪7款嘢都得？你打個7字。如果你覺得唔係喎，呢7款嘢得一味可能得嘅啫，打個1字。7款嘢都唔啱我用，打個0字。唔該，打個0字。如果你話3樣嘢嘅，你打個3字。我睇下你幾多樣嘢，你人生。如果你人生7樣嘢裏邊零咧，咁你人生只有2樣嘢，一係好快樂，一係我唔知你人生做緊乜，係咪啊？即係如果你話零嘅，咁你好快樂，我完全冇 problem 咯。一係我唔知你自己人生做緊啲乜嘢，啱唔啱？起碼都5至7啦，可能有啲冇小朋友啊，或者病，我哋個個都會有病，係咪？你唔投資唔緊要，你病你打工病都係人有病。所以你問我奇門遁甲點解唔 powerful 啊？佢 solve 緊咁多問題。佢解決咗咁多，所以奇門遁甲大家唔好狹義地睇。哎呀，幫我睇下呢單嘢得唔得？我幾時轉到工咧？我幾時有6合彩咧？呢啲好 vague 啊，好唔入唔接地氣啊！即係純粹係做預測摸下水晶球。呢個係好多人覺得奇門遁甲只係做到呢樣嘢，但係奇門遁甲原來係可以
我舉個例子，7樣嘢落咗地，幫到你。問下現場即係 Zoom 嘅朋友，呢7樣嘢幫到你，你覺得如果幫到手嘅，你人生係咪解決咗好多問題？如果係嘅，整個 yes 嚟得唔得？啱啊，Thompson，more than seven 啊，我只係試舉例7樣。如果你覺得呢7樣嘢真係解決到你人生，整個 yes，好緊要。所以無論你係在學奇門遁甲嘅朋友，畢咗業嘅奇門遁甲朋友，或者嚟緊會學，你要知道奇門遁甲係俾緊呢一個嘢，唔係就咁話預測下得唔得啦，幾時轉工啦，佢愛唔愛我啦，咁簡單，唔係呢啲好簡易嘅用法，但係我哋應該要好入血啊！日常生活，我知道呢度7款嘢，我有好多 experience 嘅學生呢，全星啊、Thompson 啊、或 Alex 佢哋，全部日日都用緊 High Houston 佢哋全部日日都用緊入晒血㗎啦。好啦，咁啊跟住落嚟，當然要講俾大家知奇門遁甲，我唔敢講得多，但係每日將你嘅 problem，將你嘅問題減少20%，我只會話阿利吉帝，將你每日嘅問題減少20%，夠晒，夠未啊？夠嘅俾個 good 嚟啦，每日嘅問題減少20%，你話俾我知你有咩方法可以每日問題減少20%？唔係淨係講工作，係咪？唔係淨係講工作，係講所有嘢，睇病啦、屋企人病啦、細路仔升學啦、老闆啦、傾生意啦、投資啦，甚至頭先有人問賽馬得唔得？都得，賽馬賭波都得。乜都得，我哋有一個博彩專門店嘅奇門，好勁嘅，由陳大師去領軍嘅嗰陣時。OK，好啦，咁啊，好簡單啫，奇門遁甲只係我哋每一個人，我哋每一個人一朝早起身，我哋每一個人一朝早起身，我覺得最煩惱就係你一朝早起身就有一堆 problem 埋嚟，你會好辛苦嗰日。但係我希望每一日一朝早起身嘅時候，我唔知你想係 A 定 B。當有 problem 嘅時候，你會 B 就係我哋奇門學院裏邊可以自己自動波，有自解功能去解決所有問題。我啊，你覺得我都相信奇門遁甲嘅，我都相信玄學嘅，不過我唔學啦，我就去揾人幫手啦。啊，一時一問啦，去排隊俾人堅守你啦。啊，你就用 A 啦。如果唔係，你可以選擇 B，成為我哋其中奇門遁甲學院嘅一員，去自己自解能力。大家，我想知你選擇 A 定 B，可唔可以答我啊？或者你已經選擇咗 A 定 B 嘅，答我得唔得？A，你覺得玄學係幫到手奇門遁甲好正，but 唔知點解成日都話冇時間，有啲人可能聽咗4年都話冇時間，唔知做乜。你4年前嗰班人未學嘅時候，而家已經變成個導師啦。我唔知你仲等緊乜嘢，係咪？A，你自己走出去嗌人哋，人哋幫你；B，我哋自解啊，唔淨止解你自己，解埋人哋。OK，咁啊，當然啦，我每年有一個奇門遁甲學院，我叫做開啟神奇之門。今次我哋係第7屆嘅奇門學院。你問我點解叫奇門學院？因為我唔係一個興趣班嚟㗎，你唔好將我同聯會嗰啲比較嚇，我唔係珠聯會嗰啲啊。OK，我哋唔係短期嘅，我哋係一個完整嘅課程嚟嘅。咩叫完整課程？因為你好似讀大學，你去讀大學一個 econ 或者讀一個 engineering，甚至讀一個醫科，你會係一個完整嘅 year 1 2 3 4，甚至乎係畢埋業做埋碩士嘅。咁所以我夠膽叫我教嘅奇門遁甲叫奇門學院，唔係奇門課程，係奇門學院。我再講多次，我夠膽講奇門學院。點解咧？裏邊因為我哋夠 complete 啊。咩叫 complete 啊？我有晒所有嘢。我哋奇門學院係有 system 嘅。我哋有奇門預測、奇門出行立吉、奇門命運、奇門風水、奇門運籌。琴日嗰日有個學生話：師傅最後尾嗰招終於出埋啦，反敗為勝，4兩撥千斤，又唔得咬到佢得為止。冇錯，奇門學院係有呢啲嘢嘅。不過都係嗰句啦，你唔好一嚟問我，師傅我參加你個奇門學院，俾最勁嘅嘢我得㗎啦。啊2個鐘講俾我知我用啊，你邊個啊，大佬？呢個係要即差，係要即差嘅，因為大家係 beginners，你要由零開始慢慢上，慢慢上，慢慢上。但我包保話俾你知，如果你讀我嘅奇門學院，頭先今日我哋所講嗰7個原因，你 cover 晒喺入邊。
係 more than 嗰7個原因，你會學晒裏學晒邊嘅嘢，因為裏邊嘅嘢係好 好 complete，complete，可以可以幫助你。頭幫助你。先你覺得嗰頭先你覺得嗰七樣嘢，哇，7樣嘢，哇，好幫到手啊！好幫到手啊！師傅幾師傅時得啊？幾時得啊？你嚟完你嚟成我哋呢個完成我哋奇門學院，呢個期目。你就可以做到 more than that。OK，咁啊，簡單啲講啦，我哋奇門學院其實就好似一個大學咁樣嘅。大學而家係4年制，咁我哋都係唔係叫4年啦，我哋叫4個學期啦。咁啊，所以我分咗叫課程1、課程2、課程3、課程4。咁當然啦，課程1係入門版啦，課程2係深啲啦，即係好似 Year 2咁啦，Year 3係深啲啦，Year 4啊即係大師嚟噶啦。咁我哋有分唔同嘅 level 嘅。咁課程1咧就係、我哋俾一啲 beginners 啦，或者俾啱啱接觸奇門嘅朋友啦。我哋叫開啟神奇之門，裏邊有一啲好應用到嘅，譬如奇門出行法啦、奇門催旺啦、奇門預測啦，同埋奇門命運。你會得到啲咩咧？不如話俾你知，讀完課程一，我有個學生讀課程一嘅中間已經話俾我知，師傅啊，都係嗰句啦。我從來咧都唔買六合彩嘅，但係咧你有一啲催旺嘅佈局咧，咁我試下去買六合彩咯。咁咧一生人第一次買六合彩咧，就中咗個六合彩3獎。咁係咯。咁你話神唔神奇？呢個方法就係我哋有好多立吉器，我唔想你要等到課程4先至識用，的肉而係我哋課程係我哋一已經有好多嘢俾你預測啦，同埋會俾你去做出行立吉，有好多嘢催旺咗你嘅財運啦，甚至乎桃花人緣啦，又或者事業運。咁所以我哋唔係話你要學晒4個先至識，唔係。喺每個課程裏邊，你都有啲嘢已經識用，可以用應用緊嘅啦。咁所以我哋係着重應用。咁而課程一裏邊，我哋有出行啦、催旺啦，即係我哋每個禮拜都有好多唔同嘅催旺嘅立吉器嘅局俾你啦。第三就係我哋會做到一啲奇門簡單嘅預測，你起碼知道，喂，嚟緊我見工成唔成啦？嚟緊呢個人同我有冇機會發展啊？嚟緊呢個病嚴唔嚴重咧？呢啲好簡單嘅嘢。OK，咁啊，仲有啲奇門嘅命運啦。咁呢個就係課程一咯。咁當我完成咗課程一，大概幾多堂啊？12堂左緊啦。咁跟住我哋通常有1個月嘅 break，然之後就再原班人馬就開個課程2，就係一啲深啲嘅預測啦。開始睇多啲嘢啦。哇，究竟呢個病點病醫啊？醫啊，揾邊個醫揾邊個醫生啦？生啦？喂，喂，究竟呢個究竟呢個工作好工作好唔唔好好啦？老啦？闆老闆點樣睇唔同嘅人啦？老闆諗啲乜嘢啦？呢啲好多高級嘅預測學喺度。咁到課程3嘅時候，又係啦。課程2完成咗，可能大概1個月，我哋休息。咁啊，到課程三，課程三咧嚟啦，開始解決問題，即係所有什麼奇門風水天眼通啦，點樣去知道老闆中意邊個，我點樣去解決令佢中意我多啲啦？又或者呢個病點解咁辛苦，我哋點樣去解決啦？好多解決嘅 solution 喺課程3裏邊開始。咁好啦，再課程3完咗之後，final year 啊嘛，year 4，咁就係一個大師嚟噶啦。咁啊，好多綜合應用。咁啊，亦都要提下啦。有好多朋友可能以為，喂，奇門遁甲係咪讀到課程4先至識用？唔係噶，我哋課程一開始咧，其實到差唔多第6、7堂咧，我哋已經有個 software 俾你用。然之後大家可以 post 你哋嘅盤上嚟。咁每一個盤，我哋都會去解俾你睇。點樣去講，點樣去解，好似一個手把手教住大家點樣去解盤，咁你先至識得多噶嘛，得唔得？唔係淨係我 show 俾你睇，嗱，我咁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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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我幾叻有咩用啫？最緊要係你哋，即係一個新朋友學得識學得叻，所以奇門遁甲，我哋點解個課程要有4個 modules？因為中間有好多 application，有好多應用。如果你問我，一般嚟講，我哋每一屆去到課程3、4咗緊，total 應該有大概百幾200個，我哋所謂叫奇門嘅盤係做 examples。呢啲盤係你哋同學們自己 post 出嚟，係真嘅盤，唔係我嘅盤嚟嘅，係好好玩。你問下在座呢啲即係已經讀緊嘅同學，解盤好唔好玩啊？我哋係一開波已經係用盤去説話，去學習啊！所以奇門遁甲係好好玩，因為奇門遁甲係好多嘢都可以解盤嘛，唔似八字或者風水，你只可以做1、2個例子。奇門遁甲係好多無數個例子，好好玩嘅。你最緊要夠多盤，同埋啲盤係同你有關，因為你自己問嘅問題嚟噶嘛，真係好玩。你睇，我真係食個翻尋味啊，死人。OK。
咁好啦，咁你可能會問我奇門學院有咩特色？第一，我哋應用為主嘅。我嘅 theory 好坦白講，我有 theory，但係唔會講到好長篇大論，唔會好深入。theory 講真啦，你要知嘅，你要知嘅，亦都好多 resource 可以睇到。咁但係最緊要係點樣將呢啲 theory 擺落去應用。第二就係有科技幫助啦，所以你哋好驚會背嘢，我知道有啲人，但喺我嘅奇門學院裏邊，因為我個 software 咧係自製嘅，咁有好多要背誦嘅嘢咧，基本上我就擺晒落去 software 度，去幫到大家解決咗背誦嘅問題。我反而覺得唔係要背嘢，而係最開始嘅時候，你要認識好多符號，因為突然間出咗好多符號出嚟，你要慢慢去認識。如果用英文講叫 familiarization，即係要熟習呢啲符號，唔使背，背唔到嘅奇門遁甲千變萬化，冇可能背，係要熟習。咁同埋喺我嘅教學裏邊，我好少叫人背嘢，我哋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令你熟習呢啲符號，好好玩嘅。咁第三就係我哋有 WhatsApp 小組啦。咁你加入咗奇門學院嘅話，我哋有資深嘅導師啦，有我啦，咁一齊教你手把手點樣解啲盤咯。咁我知你可能話，喂，坊間都有啲人掉啲盤上去，係啊，掉啲盤上去，但係你唔知邊個答你嘅，你都唔知嗰個 answer 啱定錯。但係我哋逐個逐個盤會話俾你知點解咁解。係由我睇過先話俾你知，OK？That's the 分別，唔係就咁有個 group 就算，no，OK？Get 到嘛？頭腦清醒就得㗎啦，真係。OK，咁講下我哋奇門學院究竟幾時開始啦？嗱，呢個咧我就係一年一班嘅。如果你問我，我而家仲有啲在學嘅，就應該係第六屆，因為佢哋喺舊年嘅時候開始，咁而第七屆就今年開始。咁我哋正式開班嘅日期就係4月24號星期四，我哋每逢星期四，夜晚7點半至9點鐘，total 係12堂。不過我哋頭4堂咧係一啲我錄製咗嘅視頻俾你嘅。咁嗰個喺4月頭咗緊咧，我就會俾大家。咁你可以睇熟咗4個視頻。嗰4個視頻講啲咩咧？係一啲基本嘅奇門遁甲符號啦。尤其是如果你 beginners 一定要睇啦，去認識咩叫奇門遁甲啦。哦，點解咁得意嘅？有啲咩星啊、神啊嗰啲咁。咁你會睇熟晒嗰一啲咧。五行係咩嚟㗎？點樣關係啊？有啲 basic 嘅嘢你要睇熟晒。咁跟住到真正上堂嘅時候係4月24號。咁我哋有8堂，逢星期四。夜晚嘅7點半至到9點鐘，咁個地址就會喺尖沙咀帝國大廈我嘅 office 裏邊啦。咁當然啦，會同步，你可以用 Zoom 去上堂都得嘅。咁我哋以往都係咁樣噶啦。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就係我哋奇門遁甲學院，學院，我哋叫我哋叫課程課程一，第七屆第七屆課程一，課程第一個課程適合一啲可能你認識奇門遁甲，但係唔係好深，或者你睇過下書覺得有興趣，甚至乎你係完全未接觸過嘅，你都可以嚟。Welcome beginners。嗱，再講啦，因為我呢度有好多學生，我諗已經學晒㗎啦。如果你係我嘅學生，但係你咁多年都仲未真正去接觸奇門遁甲，或者未的起心肝去學，我覺得 this is the timing。啱唔啱啊？你哋學過嘅同學會唔會 recommend 啲同學仔未學過嘅？今年都應該係時候嚟啦，因為已經好多好多同學係已經識嘅。如果你覺得嗰7樣嘢都仲未夠幫到你手嘅話，我唔知有啲咩方法令你係可以 improve yourself，highly recommend 真係，即係呢個係好實用嘅。如果你學過風水、學過八字都好好，但係奇門遁甲喺現今社會，即係嚟緊喺而家呢個我哋叫九運年代啦，即係九運年代你一定需要識，因為要裝備自己。好啦，價錢呢個係我哋而家嘅早鳥優惠價，7,900課程一。咁你問我課程二、課程三、課程四，我哋以往都係差唔多價錢㗎啦。咁但係我哋會有分期嘅計劃，俾啲唔同嘅朋友去幫助你哋去讀呢個課程嘅。咁所以唔擔心。咁但係你問我原價，其實我覺得應該係13,900蚊都仲收得起啊！真係。不過今日就做一個早鳥優惠，7,900俾大家。咁我今次送咗三個 bonus，但係要係頭5位咯，即係話你要搶先報名，頭5位我先有呢五個，先有呢3個 bonus 俾你哋。咁大家聽住呢3個 bonus 係啲乜嘢啦？OK，第一就係我哋嚟緊仲有好多唔同嘅奇門遁甲相關嘅工作坊，譬如今晚都係啦。如果你問我下個禮拜都會有啲唔同嘅工作坊，有啲係收費，有啲係免費嘅。但係如果你參加咗我哋第7屆嘅奇門學院
放心啦，你唔使付費，亦都唔需要驚 miss 咗。就算我話俾大家知冇重播，你都會有重播，因為我想你睇得明睇得識。未開波嘅時候已經聽咗我100次講嘢，咁所以凡係有同奇門遁甲相關嘅工作坊，你加入咗第7屆學會，你都會有呢個 access 可以睇到今晚嘅重播，包括同埋之後嘅一啲重播，你都會睇到。呢個第一。第二就係我有個 software。咁呢個 software 係好正，即係如果你係未學過奇門遁甲，我唔識解俾你聽咩叫好正。但係如果你真係學咗奇門遁甲或者用過，你就知咩叫好正咯。喂，同學們，呢個 software 正唔正啊？即係如果你係真係未接觸過學，我原來我最大嘅問題係你唔識奇門遁甲，我唔知話俾你知點解呢個叫咁正。但係如果當你學完奇門遁甲，甚至乎你係一個所謂叫高手啦，你會發覺哇，屌黐線呢個 software！唔使記唔使背，即係所有嘢出晒嚟，同埋坊間所謂嘅嘢，完全係天花板，真係天花板啊！即係，但係我有個難題就係，如果你係未接觸過奇門遁甲，我唔知點樣話俾你知好正，但係係咯，即係真係唔使背，所有嘢都喺晒度，即係真係，即係呢個 software 唔係我自己心血結晶。我哋咁多屆奇門學院嘅同學都會用緊，亦都有啲朋友一定會問師傅啊，咁你呢個奇門軟件俾我用1年，咁之後咧，好簡單嘅就之後你繼續讀，一定會繼續有。如果你話我讀咗課程一走咯，咁你根本就未畢業，根本你就唔識奇門遁甲，咁我俾你用1年咪夠咯，咪唔好問咁多之後嘅嘢啦。你之後覺得呢樣嘢幫到你，奇門遁甲好玩有用，你又用緊嘅，我自然會俾你用啦，得唔得？啱唔啱啊？即係唔使咁擔心，哎呀咁10年後先算啦，你用咗先啦，啱唔啱啊？同學們，你用咗先啦，唔好諗咁多。哎呀，咁5年後咧、10年後咧，你唔好諗咁，唔使諗咁多。你學咗、用咗，好好幫手，幫咗好多人手，咁自然會俾你㗎啦。呢個唔使咁擔心啊。OK，好啊，到第三，我哋嚟緊，其實而家個個禮拜根本都有嘅。我哋有一個叫真運錦囊，就係我哋有啲吉時吉日吉方。話俾唔同話俾嘅朋友，我嘅朋友知，點點樣去催旺花啦、桃花啦、事業事業啦，啦，或者係即係財財運啦。咁所以我哋經。係有嚟緊，你加入咗第7屆奇門學院，我哋不停有呢啲咁嘅催旺佈局俾你嘅，大家同學都知嘅啦。OK，咁好啦，頭3名唔係頭5名嘅朋友先有呢3個 bonus。OK，咁啊報名就係呢一個，好簡單。報名就係 either 你去個 link 嗰度啦，或者係用 WhatsApp。有啲同學可能你未上過奇門遁甲，但係我嘅學生會嘅學生，你都係用呢個 link 噶啦。因為好坦白講，呢一個價錢係 for 所有每一個嚟我奇門學院嘅人，5年前、6年前都係由呢個價錢開始嘅，絕對係冇加過費用，好抵玩。OK，咁啊，今晚我哋嘅分享就差唔多咯喎。OK，咁啊得唔得？希望大家知道下奇門遁甲有邊7味嘢可以幫到你，邊7味嘢可以幫到你，同埋唔止7味。如果你要數，可能係17甚至乎70味。但係原來奇門遁甲係可以咁融入到大家生活嘅。OK，咁好啦，咁要報名嘅朋友就自己嚟呢個連結或者係呢個 WhatsApp。咁我哋今晚嘅分享係咁多啦，thank you 你哋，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